講解嘅歌曲係《香蕉船》。呢一首歌咧係 F 大調，以4拍4嘅形式進行嘅，拍子平穩而輕快。喺歌曲上面咧講述香蕉船上面嘅快樂事啊，所以咧唱緊呢一首歌嘅時候咧，用一個輕鬆愉快嘅心情去唱就非常 OK 㗎啦。另外咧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咧，因為廣東話嘅字源比較扁，小朋友個嘴好細，唔夠擘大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咬字嘅時候，盡量誇張咁樣去讀下啲字先。譬如香蕉變出香蕉船，嘗試咁樣用一個誇張嘅形式去讀下啲字，咁樣係好有幫助對於你演唱嘅方式㗎。香蕉變出香蕉船，船上面有一排歡笑臉，多可愛多康健，齊齊共唱歌要聽不厭，歌聲笑聲滿世上，快樂雲裏現，同在遊戲兼歡笑，它帶來溫暖，開心見到香蕉船，齊齊歡笑彩虹天際現，當灣架於天空上，人人話那彩虹香蕉變。校際音樂節聲樂獨唱訓練班響1月中將會舉行，詳情可以瀏覽以下內容。希望以上嘅心得幫到大家啦〜